OK 嗱，又去到複式記帳法嘅第3部分。今課嘅重點就係乜嘢叫做 debit 借方，乜嘢叫做 credit 貸方。好簡單啫，望望呢個 T 字帳先。左手邊嘅我哋就叫 debit side， 右手邊嘅就叫做 credit side 啦。好，第二樣嘢要留意嘅就係話一個交易嘅出現嘅時候，我哋多數要入2次㗎。一次就係話要喺某個 T 字帳嘅 debit side 入條數落去啦。好啦，另一次咧就喺另一個 T 字帳嘅 credit side 入啲數落去。留意嘅地方就係話 debit 同 credit 嘅數咧係要一樣嘅。好啦，第二樣嘢啦，就係話究竟入落 debit 定還是 credit 咧，係視乎究竟嗰個係屬於咩類型嘅帳戶。咁我哋學過 accounting equation 噶嘛 ，A 等於 C 加 L。假設係 A 上升嘅時候，資產上升嘅話咧，咁我哋就會將條數咧入落資產嗰個帳戶嘅左手邊，即係 debit side。好啦，調翻轉，如果係 C 上升或者 L 上升，即係資本上升或者負債上升嘅時候咧，就要入落去嗰個帳戶嘅 credit side。好啦，調翻轉下降啦。當資產下降嘅時候咧，就要入落資產帳戶裏邊嘅 credit side。好啦，假設係 C 下降、L 下降嘅話咧，就要落去嗰兩個帳戶嘅 debit side。舉個例子啦。好啦，2010年1月1號 ，Amy 呢間公司咧就買咗個貨 van， 咁咧支付方法咧就係用現金交收嘅，8萬蚊總共係。好啦，4部曲，第一步我哋就要分析下嗰個交易影響咗邊兩個帳戶。嗱，答案俾咗你啦，原來影響咗 van 仔同埋現金嘅。好啦，第二步就係睇睇呢兩個帳戶係屬於邊類型嘅帳戶先。哦，呢兩個咁巧都係屬於 asset 資產嚟嘅。好啦，第3步睇睇呢兩個帳戶裏邊邊個係要 debit， 邊個係要 credit 啦。今次你諗啦，買咗架車翻嚟，即係 van 仔多咗啦。van 仔多咗嘅話，我哋咪要 debit 佢咯。好啦，調翻轉，現金係咩啊？現金就少咗啦，所以咧我哋就要 credit 現金呢個戶口。好啦，最後啦就係具體，如果你寫答案嘅話，應該點寫？好啦，第一件事當然要寫翻個日子啦。呢件事係幾時發生嘅？第二樣嘢嗱，數字咧係要寫得清楚啲嘅。咁呢次個金額咧就係8萬蚊。嗱，兩個戶口都係寫8萬嘅。好啦，第三件事啦，第三件事就係睇睇究竟喺個 details 嗰度寫啲乜咯。如果喺 van 仔呢個我哋叫做主角啦，咁嗰個配角咧就寫翻現金，即係個對手啊，個對手就係現金。好啦，調翻轉喺現金呢個主角戶口裏邊咧，嗰個配角咧我哋就寫翻 van 仔呢個戶口。好啦，而我哋點樣形容呢件交易咧？呢個 transaction 咧，我哋就話啦，會係 debit van 呢個 account 同埋 credit cash 呢個 account 嘅。